自然醫學咧，其實咧就有呢個四部曲去處理呢個便秘嘅問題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水分同油分啦，第二個重點咧就係關於呢個纖維，第三點咧就係關於我哋嘅腸道嘅益生菌啦。我哋腸道嘅益生菌咧，其實咧就同我哋人體嘅手指毛咧係一模一樣嘅，呢個係獨一無二嘅腸菌嚟嘅。我成日都食好多益生菌啦，但係食完之後咧，條腸咧哇好多氣脹住谷住，但係咧依然都係解決唔到個便秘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識得揀，可以咧常駐喺我哋腸道嘅，同埋咧佢係可以定植住喺我哋嘅腸道落地生根嘅腸菌，呢啲嘅益生菌咧先至係有用嘅。好多菌蟲嘅益生菌啊，嗰啲好多咧都係一啲過客嚟嘅啫。咁而我哋真正要揀嘅一啲常駐嘅菌蟲嘅話咧，就係包括係一個嘅嗜酸乳桿菌啦，一啲嘅鼠李糖嘅乳桿菌啦，又或者係一啲雙歧乳桿菌，呢一啲菌先至係我哋腸道常駐嘅一啲菌蟲嚟嘅。千祈咧就唔好揀一啲咧，哇五花八門啊，有十幾種、20幾種唔同嘅菌蟲，跟住之後有超過幾十億嘅益生菌，呢啲絕對唔係一啲嘅好嘅選擇嚟嘅。乳酸菌飲品啊，佢係好甜嘅話咧，我唔建議去揀嘅，因為咧糖分咧係會直接破壞呢個嘅益生菌，令到佢有機會會變成一啲壞菌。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咧，益生元啦。咁益生元咧可以係一個穀糖啦，又或者一啲寡糖、果寡糖嚟嘅，係可以令到咧我哋嘅益菌咧，佢係可以繁殖得更加好。甜菊精啊，同埋呢個嘅果寡糖啊，呢一啲係一啲天然嘅調味劑，即係唔係我哋成日平時講嘅嗰啲白糖啊、砂糖啊嗰啲嘅嘢嚟嘅。咁亦都會有人問咧，咁呢啲甜菊糖啊，同我哋平時聽到嘅阿斯巴甜咧，有冇啲咩最主要嘅分別咧？佢係一個人工合成嘅一個化學嘅甜味劑嚟嘅。2023年咧已經被定義為咧係一種2B 類會致癌嘅物質嚟嘅。咁所以咧呢種人工合成嘅代糖咧，我哋係唔建議用嘅。即係我哋講嘅甜菊精啦 ，stevia 咧，stevia 係由一啲甜菊葉入邊萃取出嚟嘅，咁佢係一個公認咗係一種安全啦，同埋係冇致癌成分嘅一啲嘅甜味素嚟嘅，零卡路里啦，係唔會導致到呢個嘅血糖提升啦，亦都唔會咧係導致肥胖嘅問題啦，所以咧係好適合糖尿病嘅人咧，係愛嚟做一個替代我哋平時用嘅一啲白砂糖啊呢一啲甜味劑嘅。